今日嚟到珠海旁邊坦洲睇一個樓盤，係啊，同珠海嘅話呢，一路之隔嘅咋，去到珠海華發商都嘅話呢，就係幾百米嘅距離嘅咋。但係珠海嘅話呢，單價2-3萬，呢度嘅話呢，單價1字頭咁就可以噶啦。好嘅，依家嘅話呢，就嚟到我哋嘅示範單位，呢個空間嘅話呢，係入戶花園嚟嘅，係贈送嘅，你睇下，贈送面積7.5平方喎。呢邊嘅話呢，就係書房嚟嘅，可以種啲花草都冇問題嘅，做書房都 OK 嘅。係啊，128方建築面積喎，你睇下，可以享受到大平層嘅空間啊！呢個客廳夠唔夠晒大啊？真係好闊落喎。好嘅，咁依家嘅話呢，就係我哋嘅客廳位置，呢度放個大圓台有冇問題？我覺得完全係冇問題 ，OK 嘅。廚房開放式嘅廚房嚟嘅，3間房嘅空間嘅話呢都非常之闊嘅，因為佢呢個128方嘅建築面積嘅話呢，實用面積呢都係到100%嘅。OK， 我哋先睇下呢個房先，呢邊呢個房嘅空間其實都係個細房嚟嘅話，你覺得細咩？唔細啊，真係嘅。你睇下呢邊衛生間都係一樣嘅，都非常之闊落嘅，因為佢有贈送面積多啊嘛。好嘅，咁我哋嚟到呢個房啦，呢個房嘅話呢，就係一個兒童房嚟嘅，係啊，佢因為係 book 晒一啲飄台啊，所以呢佢空間嘅話呢非常之實用嘅。呢度係一個主人套間嚟嘅，係啊，喺呢度嘅話呢都 book 咗咯，book 咗呢個飄台，所以話呢個空間真係好正啊！128方又係單價嘅話呢，又1字頭可以享受得到大平層嘅空間嘅。重點嘅話呢，就係喺珠海旁邊喎，係啊，我覺得性價比係非常之高嘅，又係大精裝修喎。咁又對呢個樓盤有興趣嘅話呢，可以嚟實地嚟睇啊！我係 Lisa，我哋下期再見。